Hero 嚟多個，主持崔允信。好，大家好啊！今日就想同大家講下一個好似喺網絡都幾熱門嘅話題，咁但係調翻轉翻喺業內咧，就唔算好多人有發表佢嘅意見。咁甚至乎啱啱大家都應該知道我想講乜啦，係咪？即係如果講翻電影嘅就係金像獎有幾套電影係突然間去到準備投票嘅時候，喺嗰本投票嗰個名單上高被抽起啦。咁啱啱到現時為止咧，呢個連嗰個官方嘅回應啊，即係金像獎回應都係話佢沒有回應。雖然就唔係話一定冇嘅，但係暫時都冇啦。咁而且我自己亦都收到佢嗰個 email，即係好似冇事發生一樣咁樣，就叫我哋去投票。咁我自己覺得好奇怪嘅，即係嗰個冇回應咧。我自己嘅感覺啊，即係因為我都會認識一啲係喺金像獎做嘅人嘅。咁我覺得佢哋冇理由咁唔負責任到係冇回應。咁我覺得佢個冇回應都好似表示到佢哋都冇乜心機啊。只不過又冇決絕到好似話不如唔搞啦，同你算數咁解嘅啫。即係佢都冇好積極地去話叫大家繼續投票啊，或者想意圖係去解決翻件事令大家投票。咁我諗咁樣落去咧，就個投票意欲會好低。咁甚至乎去參加攞獎嘅人啊，頒獎嘅人會係啲咩人咧？仲會好熱烈咁樣去咧？當然我知道喺 Threads 有好多人係大風向啊，或者有時我哋成日見到 Threads 好得意嘅，有啲係新開嘅 account， 佢每次有一啲好熱門嘅話題就喺度講一啲嘅意見。咁我相信會聽我就好少人聽嘅啫，咁但係我聽我嘅人就唔會有呢啲誤會嘅，咁啊，但係我都即管講少少啦。有啲就直頭唔明白個制度嘅，有啲喺度誤會咗，喺度話呢幾套嘢都唔好睇，咁梗係冇提名啦。咁我首先要解釋翻咧，就係呢個唔係提名嘅問題，而家有排都未去到嗰個提名啊。呢個係就係一個叫做可以入閘嘅名單，簡單嚟講句，即係而家就係篩選咗一個初步有提名嘅資格啊！仲要最離奇嘅咧，就係因為咧，你要知道而家有陣時有好多，因為電影金像獎咧就係業內嘅人士去投票嘅。咁你話公平又好，唔公平又好，咁我哋又唔能夠輸打贏要嘅，係嘛？當年就係因為業內都係呢個投票咧，令到10年都可以攞到最佳電影嘅。咁而且佢係有規有矩嘅，咁呢啲大家亦都可以上網睇到。佢只要符合幾個條件咧，即係呢個我唔重複啦。但係佢只要符合幾個條件，大概就係好似即係有幾多位係香港人參與啊，投資者或者公司係香港人啊等等，有幾個條件符合到咧，佢就係已經可以符合呢個香港電影金像獎嘅資格㗎啦。而且咧係只要你符合咗咧，佢係想嚟參加嘅。而唔係將你拒絕嘅，而唔係你要去申請嘅。因為我都記得，即係當時我哋有一啲嘅戲咧，譬如舉個例，三條窄路咧，其實係最後因為嗰個放映嘅規格啊，因為當年就係呢個 digital 都未係咁流行啦。咁我用嗰個規格咧就係未符合到嗰個電影上映嘅規格，所以但係佢我記得電影金像獎有打嚟嘅，問我報唔報嘅。咁我就應該好似係調翻轉係一啲技術上係符合唔到，咁先至唔報嘅。甚至乎亦都試過有一次咧，我都想講翻，就係有一套傅餘導演嘅《我們的青春在台灣》咧。係當時影意志咧，係喺2019年嘅時候帶咗嚟香港放映，而且係放咗符合佢嘅標準，就係一個禮拜裏邊放映咗5場嘅收費嘅放映嘅。咁所以係符合咗呢個華語片嗰個競賽嘅資格嘅。咁只不過當時咧，我哋同傅餘導演傾過，佢就唔想參加香港電影金像獎，因為佢就係喺呢個金馬獎嘅時候引起咗一啲嘅風波，好多係爭拗。咁佢覺得自己可能係一個客啦，喺台灣喺香港能夠放映到佢套戲已經好好啦，就唔想係引起到香港電影金像獎都會有好大嘅爭論。咁我亦都相信其實當時咧，我哋喺度只係搞咗佢5場咧，佢能夠入到圍機會唔大嘅，即係大家留意到，因為譬如地厚天高一陣我會講到呢啲好似喺我哋圍內覺得好受歡迎嘅，其實都唔係咁容易入到去佢最後嗰個投票嘅，一要去到10年咁樣公開咁樣嘅放映，咁多人留意先，機會大啲。所以唔關嗰個係唔係
套戲有冇機會再得到提名嘅關係嘅，而係呢個就係嗰個最基本個入閘嗰個條件係符合咗就係符合㗎啦。咁只不過傅餘自己咧就係覺得佢唔想去報呢個香港電影金像獎。我仲記得嗰陣時係爾冬陞先生咧係打電話嚟，同埋傅餘導演同埋我一齊咧有一個 conference call 3個一齊係講清楚呢件事係佢自己唔願意報而唔想引嚟誤會嘅。咁我哋有咗呢個溝通之後，我當時都冇特登去將呢件事講出嚟，亦都因為既然係大家已經溝通咗，大家都同意咁樣做嘅時候咧，咁所以就係冇講出嚟嘅。咁但係而家已經事隔都6年7年啦，接近。咁加上係而家去到一個今次咁粗暴嘅一次抽起4部片啦，我覺得呢啲歷史講翻出嚟都有意思。一陣我仲會嘗試按時序去講翻一啲嘢。咁但係我覺得今次俾我最大嘅感覺有2樣啦，其實呢個真係唔係一個同套戲嘅水平啊等等係完全冇關係嘅，即係佢唔係得唔到提名，佢係連嗰個擺落去成為提名名單之一嘅第一部嗰個入閘咧都唔俾你入啊！呢4套戲係。咁第2樣咧就係我發現到開始有啲人就喺度好似話係因為黃秋生就喺度估啦，咁地母係咪因為范冰冰咧？咁然後咁究竟送院途中係咩事咧？係因為講移民啦，因為遊學修咧？咁我就覺得呢個估紅線咧就真係好無謂嘅。我講一樣嘢好簡單，如果你咁樣講咧，其實有少少又令我諗起嗰個咧喺美國波士頓猶太人屠殺紀念碑上面刻咗一位係德國新教牧師留下發人深省嘅短詩咧，就係話喺德國起初佢哋追殺共產主義者嘅時候，我冇出聲，因為我唔係共產主義者。接住佢追殺猶太人嘅時候，我冇説話，因為我唔係猶太人。後嚟佢哋追殺工會成員，我冇説話，因為我唔係工會成員。此後佢哋追殺天主教徒，我都冇講嘢，因為我係新教徒。咁就係一路咁樣落去。結果你諗翻轉頭咧，當時啊，我都記得當地有天高上嘅時候，都有人覺得講梁天琦佢嘅政治主張唔俾你上，好似理所當然。咁結果呢個理所當然到今日咧，就黃秋生都係理所當然，遊學修都係理所當然，講移民都係理所當然。所以我覺得呢個估紅線就係好唔啱嘅嚇，即係我哋唔應該走去嘗試去估佢發生乜事，因為你諗下嗰條紅線我哋已經不斷咁喺度估，不斷喺度褪嘅，咁係代表我哋估中嘅話咧，以後我哋就唔用黃秋生，以後拍戲就唔用遊學修，以後唔講移民咧。咁因為咁嘅話，下次佢又會點咧？咁不過最有趣嘅地方，我就覺得我頭先講嗰首嗰個德國新教牧師所講嘅一段説話咧，我就覺得最得意。佢就話起初追殺共產主義者，我冇講嘢，因為我唔係點，就好似越嚟越冇人講嘢。但我發現到而家咧，今次再為翻即係比較見到有報章啊，或者有一啲網媒都係去引述嘅人會為呢件出聲嘅咧，就係一早被追殺嘅周冠威導演啊，同埋或者係戲劇嗰方面嘅莊梅岩小姐嘅。即係你覺得原來係最後原來都仲有人願意出聲，但係呢啲係一早俾人殺嘅人咧，反而願意為咗咁樣而去出聲。咁所以今次我覺得呢個電影金像獎個冇回應係真係可圈可點，真係咪真係有啲嘢係唔出得聲，但係佢亦都已經真係放棄咧？由得佢，即係究竟佢會用一個咩態度去最後去搞今年嘅一個嘅頒獎禮咧？咁結果原來你最後發現到原來仍然有好大班人係覺得好似冇事咁樣，咁就冇辦法啦。咁我就覺得就係之後再走落去會係點咧？咁反而我覺得喺呢個時候係咪好似類似莊梅岩所講，係可以抌咗去香港電影金像獎？即係好似或者李卓圖幾年前，當佢哋電影評論會頒獎俾呢個理大圍城嘅時候話過，香港電影評論會係唔係必要存在嘅？即係如果佢哋要受到呢個後果嘅時候，就再算喺嗰個時候就做應該做嘅事。其實嗰陣時影意志我哋係抱呢個態度嘅，因為嗰啲戲係得到咗電檢噶嘛，當年咁咪繼續做咯，做到最後真係被打壓唔得嘅時候，影意志唔係一個必要嘅團體嚟嘅，我哋可以轉其他形式繼續去做呢啲電影嘅。咁所以我見到好多人最後都係話，我哋唔再支持香港電影金像獎，見到呢樣嘢，但係我哋要繼續支持香港電影。我覺得係要分翻開呢樣嘢，
兩樣嘢去睇咯。咁所以我又覺得，如果大家都好似當冇事，而仍然係朝住呢個香港電影金像獎或者呢個電影工業嘅諗法去嘅時候咧，咁就算啦。咁但係我亦都覺得應該會因為咁而係唔係會直頭以前嗰班人將呢個香港電影金像獎抌咗去，重新搞個頒獎禮都未必係最重要。只不過會唔會有其他嘅人會去做其他嘅嘢咧？又甚至乎再冇一個咁嘅獎項，係咪代表冇香港電影咧？咁我覺得就唔係嘅，一定會有人有其他方法去繼續去做嘅。正如我上一次我 podcast 都有講過嘅，你見到今年金馬獎喺香港嘅電影或者香港嘅電影人係可以透過咗其他嘅形式，一啲獨立嘅製作，或者甚至乎同一啲外國嘅製作。好似今次係其中一套被打壓嘅地母，梁永佳先生就係透過咗呢一套馬來西亞拍攝嘅電影而得到呢個最佳攝影嘅。咁所以我就覺得電影人總會揾到佢嘅出路嘅，亦都會喺外邊。我亦都知道陸陸續續咧有香港電影係喺香港拍嘅，喺外邊放映又有，又或者佢今次係金像獎啫，係打壓個金像獎啫，或者佢唔能夠提名啫。唔代表呢啲係唔可以拍噶嘛，即係唔就算當嗰條紅線你估中咗，你可以繼續拍移民嘅戲，可以繼續拍黃秋生噶，只不過可能最後佢又會再進一步，好似自殺通告咁，係因為個導演已經令到套戲唔可以過到呢個 censor 啦嚇。如果你咁樣都唔夠自律嘅時候，下次你見到有人有黃秋生咧，套戲都唔能夠攞到準認證啦。講移民又唔能夠攞到啦，咁佢一步一步去咯，咁亦都冇辦法嘅。咁你又 OK 啦。咁我大致始終覺得拍電影總會有你嘅對策嘅。Keep Road 嚟多個主持崔允信。咁好啦，咁我而家就從翻一個我自己理解到呢個香港嘅電影一步一步，就好似頭先所講，一啲嘢發生咗，大家好似唔去出聲，又或者用一個好理解，即係懶係好似即係呢個地方係咁噶啦，冇辦法啦。咁就好似好理解咁一路去到今日，我嘗試從一個我記憶嘅所發生嘅事去講啦。咁嗱，其實咧，如果從我自己好個人嚟講啦，我先講翻我自己兩套戲呢個段啦，我講我自己好簡單咁講啦。我自己第一套長片《憂憂愁愁的走了》咧。咁其實係藝發局資助嘅，係啊。咁入邊已經有講到8964啊，有講到其實主要係8964啫。咁就有一段係講到咁亦都有講移民啦。當時因為係喺90年代，咁但係完全嗰個資助係冇問題嘅，成個即係好順利嘅。咁而一套戲，因為我用 DV 拍，所以唔能夠有更加大型嘅公開放映或者係商業嘅發行，但係咧，我亦都因為咁樣，嗰個電影圈仍然係歡迎我嘅，我會咁樣講。嗰個電影工業係會睇到呢套戲嘅。咁譬如余文樂亦都係咁樣啊，而係有好多商業嘅電影會用佢啦。咁而我都因為咁嘅機會，我能夠進入到個電影工業拍過一啲嘅電影嘅。咁所以我當時咧。三條窄路咁0371啦，去到即係嗰陣時係講回歸，講8964。咁去到0371之後，我又再去諗咧，就去拍個三條窄路啦。咁我就以為咧，其實幾年嘅咁啊，相隔即係當時年輕就覺得過咗好長嘅，好似嚇咁中間好似經歷好多嘢。咁但係而家諗翻就其實兩者之間係相差咗7年度啦。咁但係當我三條窄路再出嘅時候，我自己覺得。唔好理套戲好定唔好啦，但我自己覺得係成熟咗嘅，套戲係容易睇咗嘅，即係佢接觸嘅層面嘅人咧，應該係多過憂憂愁愁的走了嘅，因為憂憂愁愁的走了主要就可能係當時真係中意嘅，係靠一啲文青啊咁樣嘅所謂。咁雖然當時中意睇電影嘅人多好多，咁所以到後尾有個余文樂做封面，亦都有人識余文樂咧，咁個 DVD 係賣得幾好嘅。咁但係三條窄路成個戲。嗰個 structure 啊，即係用一個沙漠劇嘅形式啊，一啲比較商業嘅處理啊，你話商業又好，或者類型片嘅處理又好啦。咁我覺得自己處理係成熟咗好多。咁我以為個反應會大好多嘅，因為當時自己又一來後生啦，咁同埋又做過一啲工業嘅嘢啦，咁啲人都開始認識我啦。
咁但係你發現到咧，個電影工業咧反而係冇咁歡迎我噶啦，因為037之後可能已經有好多我個層次唔知道啫，但係上高已有好多嘢喺度整頓噶啦。咁但係都搞咗好耐之後咧，都叫做安排到喺嗰陣時就能夠喺 The Grand， 佢都願意1晚1場，你唔知試過週末就1-2場咁樣去做咗幾個禮拜嘅。咁但係我反而覺得喺嗰個一般嘅民間嘅討論咧，反而咧係不及當年優優仇敵走了嘅。佢係反而係一班當時碰啱就係有菜園村嘅抗爭咧，係一班80後嘅青年喺嗰一度散出去嘅，反而調翻轉係需要。我覺得呢個係好有趣，因為優優仇敵走了嘅時候咧，反而有好多主流嘅媒體都有去講嘅。我好記得呢個，我記得哇哇哇打到嚟啊，杜汶澤同君如都講咗好耐嘅。咁又或者一啲好大嘅週刊啊，嗰啲都會講嘅。但係反而三條窄路咧已經變咗一件好似好邊緣嘅嘢㗎啦。跟住呢個就係我自己親身經歷啦。咁跟住你知道菜園村之後，亦都出咗啲紀錄片。咁嗰陣時可能因為拍得唔係好成熟啊，或者亦都佢哋有啲人嘅做法係根本未必係咁容易接觸到咁多嘅觀眾，又或者當時觀眾都唔係咁留心呢啲嘢咧。咁嗰啲戲就唔係好多人留意。咁有時係其他團體搞，有時我哋搞，咁都係電影節1-2場嘅啫。咁就因為可能嗰個聲音太細，就好似冇人理你。咁直到就當然就係最多人留意嘅就係10年啦。咁其實10年嘅時候咧，係基本上已經係喺業內有好多好多嘅審查入邊嘅啦。因為以一套戲當時咁受歡迎，亦都開始咗有一個網絡嘅傳遞咁快。其實佢如果多啲戲院上，因為嗰陣時佢只能夠做到經常每一條院線都係得一間戲院咁做嘅啫。我記得嗰陣時排晒隊去馬鞍山睇啊，啲人特登咁樣去睇嘅。佢搞咗好耐，做咗好耐，先至收到嗰500幾萬。如果當時以一套戲咁嘅走勢咧，其實你多啲戲院上映，你唔好話好多啦，因為亦真係突然間散到好多嘅話，就可能好少人睇嘅。呢個亦都真係嘅。咁但係你起碼係應該可以有10間8間。當時嘅票房可能冇今日嘅香港咁差。咁我就真係覺得佢最後係1倍甚至乎2-3倍嘅收益一定會有嘅，係過千萬嘅戲嚟嘅。當時嘅走勢應該係。咁但係結果就係冇啦呢件事。咁亦都最後攞到電影金像獎嘅時候，大家應該都仲記得爾冬陞導演自己要即係作為會長親自作為呢個金像獎主席，話揾唔到頒獎嘉賓啦，自己上去頒獎，咁亦都講咗一段嘅説話。咁你就知道咧，其實業界喺當時咧係好大嘅壓力㗎啦。跟住又有啲其他嘅即係電影嘅老闆就出嚟講話頒俾一套咁嘅戲係好唔啱嘅。又咁，但係我想再講啦，呢一個其實咧香港電影金像獎嘅機制咧就係由香港電影嘅從業員，咁真係由任何一個工作嘅崗位都係有資格去投票嘅。即係你係導演、編劇，去到劇務啊，做後邊發行啊、教育啊、影評啊，你都係可以有機會成為選民嘅。而且係有2輪嘅投票嘅，如果我冇記錯。第一輪咧就係真係一人一票嘅。咁然之後有一啲咧就係特別去到第2輪嘅時候咧，就可能嗰啲分數係有少少唔同嘅。即係譬如嗰個美術咧，就係美術學會嘅人咧，即係為咗做美術嘅人佔嘅分數多啲，導演嘅就會導演多啲咁樣嘅。咁而且佢有一個第2輪咧，有一啲所謂專業評審咧，佢又會揀咗，我都曾經做過嘅。咁係可能挑選咗一啲人出嚟，好似100人左右啦，係挑選咗出嚟啦。就佢哋當年咧，佢哋佔嘅 percentage 咧，佢嗰票咧佔嘅分數又會多啲嘅。咁但係都係好公平嘅，理論上好公平嘅。所以10年嗰陣時可以出到嚟咧，就係真係香港電影嘅業界嘅人咧，認為呢一套戲係當年嘅最佳電影嚟嘅。咁所以你睇到好得意嘅，即係咁多年以嚟咧，就係如果有一套比較大嘅商業片，而佢又做得幾好，各方面幾好咧，通常佢都會攞到比較多嘅獎嘅。但係如果當年咧冇一套咁嘅戲嘅時候，有一啲好尖鋭嘅出到嚟，譬如好似香港製造當年咧，佢亦都會走到出嚟嘅。咁所以當年10年，我覺得咁樣出到嚟咧，都真係即係話電影工業嘅人咧
係都真係好支持呢一套戲。咁之後我相信咧，嗰啲老闆出晒聲咧，就出現咗好大嘅壓力㗎啦。你知道香港平時咧，好多時候都會好多嘢都會跟風㗎嘛。咁譬如一套戲佢得咗獎之後，既然當日咧我都話佢個票房應該更高嘅時候，就會再攞翻出嚟做啦。咁10年應該係冇嘅，如果冇記錯，佢只可以自己去做一啲嘅社區放映嘅啫。第二，亦都諗下當年佢只係用咗幾十萬喎。幾個年輕人拍一個咁樣估計香港將來嘅嘢，然之後可以得到咁成功嘅話咧，照計點解冇人都嘗試咁去拍咧？嗱，佢唔係香港製造，我要真係要講翻，香港製造當年個票房係唔好嘅喎。雖然好多人都留意到，最後可能都係收幾十至100萬左右嘅，就應該百零萬啦。如果冇記錯，香港製造咁香港製造都拍咗幾十萬噶嘛。咁10年拍幾十萬可以收幾百萬喎，咁係咪應該都有啲人會嘗試下揾幾個後生仔啊，講下香港嘅前途啊，咁去跟下風咧？係冇嘅，完全冇。咁呢個10年咧，當然就係我自己一個觀察啦。我首先唔好比較啲戲先啦。咁因為去到咗呢個10年之後，跟住就冇幾耐啦，因為嗰陣時已經係雨傘運動啦嘛。之後就係出現咗我哋自己搞嘅當時影意志一個嘅雨傘運動嘅一個 workshop。我哋就係揾咗一啲中港台灣都有嘅一啲嘉賓嚟，帶住一啲香港嘅年輕人，佢哋拍咗好多嘅 footage， 跟住就嘗試去做一套戲出嚟。咁最後就係陳梓桓做出咗佢嘅亂世備忘嘅。咁當然我唔能夠攞兩套戲嚟比啦，一套紀錄片同埋10年嘅成功。咁但係咧，我就發現到喺亂世備忘嘅時候，我哋真係冇辦法揾到有戲院，即係就算我哋點樣喺藝術中心點樣場爆啊，兆基創意書院啊，嗰陣時我哋就係喺呢啲地方去做嘅。咁甚至乎咧，當亂世備忘入圍呢個溫哥華國際電影節嘅時候咧，因為喺呢個香港電影發展局裏邊，其中一樣嘢咧就係鼓勵呢啲片去參加啲外國影展，而將嗰啲外國影展分咗做等級嘅。而溫哥華國際電影節應該係第B 級，咁於是乎係可以申請到啲錢，係過去即係譬如印啲嘢啊、導演啊、監製嘅住宿啊，去到嗰邊係可以推廣嗰套戲嘅。咁嗰陣時都批到錢嘅，甚至乎係可以一套咁嘅戲。只不過咧喺商業嘅電影院咧，就係完全我哋點放法咧都唔能夠咧係吸引到一啲戲院去做嘅。我哋一路去傾，因為當時我哋先前係喺呢套戲之前咧，我哋嘅戲都有機會係同到一啲唔同嘅戲院合作噶嘛。但係去到亂世備忘嘅時候咧，真係個個都唔制啦。咁因為先前我哋好似前後都有同過頭先講過嘅 The Grand 啊、Metroplex 啊呢啲戲院，甚至乎嗰陣時同哇改咗好多啦。嗰陣時係咪叫 UA 咧？都有傾過下好多呢啲嘅戲院，都係最早期嘅同百老匯啊咁樣。咁一路咧。但係亂世備忘就明好受歡迎都好咧，都冇辦法入戲院。直到當時有一間筲箕灣嘅一間獨立嘅韓國人營運嘅 L Cinema， 而家冇咗噶啦，係願意係放幾場嘅。咁間戲院大概100零位，咁就放咗4場嘅。我記得喺11月到10月期間放咗4場，都係滿晒嘅。咁但係當我哋再傾落去嘅時候咧，即係滿晒本來好好啦。但係我哋再傾落去可唔可以再放嘅時候，佢都拒絕嘅。咁呢個時候就最得意嘅，呢個就真係記憶啦。我冇再問翻個 staff， 但係應該我係冇記錯嘅。就係我當時有位同事咧，就佢係搭 Uber 咧，咁總之去緊呢啲嘅地方，然後就同其他人一路傾緊電影嘅時候咧，嗰個 Uber 司機咧，竟然咧就搭爹喎，就話佢識得人。就係話嗰間 L Cinema 曾經做過亂世備忘一套，即係佢未必講得好清楚嘅，但係總之佢話嗰個司機就話咧，就知道佢做過呢一套香港嘅社運片之後咧，之後就好似係收到風咧，就話佢哋唔可以再做落去啦。咁當然我真係唔知道啲壓力係點樣嚟嘅。我要公道啲講翻句，我哋係要去到最後被 cut 錢之後先至好大鑊嘅啫。其實一路咧，你話有冇人俾壓力我咧？我只可以話冇好直接嘅壓力啦。
你話有冇一啲間接嘅？咁一定有嘅，即係有啲古古怪怪嘅一定有嘅。咁但係你話一路做亂世備忘到後尾去到理大圍城都好咧，有冇人咁同我哋傾過話唔做得咧？我可以話俾大家聽，我真係冇人咁樣直接俾壓力我嘅。咁可能真係嗰啲係個電影業啊，或者一啲商業嘅人嘅嘢啦。調翻轉咧，我仲記得有一位導演朋友，佢俾人點錯相咧，我費事開名啦，打一個電話俾我就係話，喂，有人認錯咗我係10年其中一個導演喎，嗰日喺唔知邊度開我拖咁樣，幾好笑嘅，我覺得問我識唔識佢啊咁樣。但係我自己就真係可能我冇乜同個工業，雖然有拍過一啲戲啦，但係始終都保持一個距離咧。咁其實真係冇乜人直接揾我哋嘅。咁但係竟然係一個搭 Uber 嘅過程，一個同事係聽到一件咁嘅事嘅。咁又的而且確咧，咁出邊啲戲院就始終都話係冇乜信心啊，紀錄片啊咁。咁但係去到地厚天高咧就冇得拗啦，因為地厚天高嗰個勢係人都睇到嘅，買唔到飛嘅。咁甚至有一啲，因為當時太熱門啦，咁有一啲業內嘅人咧，都要問我攞飛嚟睇㗎嘛。咁所以件事就一定好清楚，係真係賣得好犀利。咁甚至乎大家知道當時梁天琦都係一個好惹火、好爭論嘅人物，有啲人唔中意佢嘅。咁但係當唔中意都好啦。咁有啲社區放映，咁都俾我說服到叫佢試下嘅時候，都嚇親佢嘅。因為嗰陣時我記得喺大南街。搞一啲放映咧，最初由一個嗰陣時，大南街有好多一啲書店啊，有一啲 art space 噶嘛。記得當時最初係一個單位同我哋聯絡，結果係一路滿咧，最後成條大南街唔知4-5間鋪喺度放嘅。我同 Laura 係走幾場 Q&A 咁樣嘅要，即係我仲記得當時有一啲熟啲嘅戲院嘅朋友都只可以同我講話。所以點解我亦都明白今次金像獎會話冇得回應嘅，因為嗰陣時佢哋係同我講都係話嗱 Vincent 我只可以同你講官方答案，我哋冇期，我係好記得嘅。咁嗰啲都係一啲我認識熟啲嘅朋友嚟嘅，唔熟嘅就唔睬你啦，係嘛？今日講得真係比較長啦，咁因為好多資料嘅嘢，咁可能會分為2節，希望大家有心機聽埋落去啦，多謝。